早晨啊，大家，今日幾多點啊？10點啦。其實師傅9點幾已經打嚟啦，佢話唔知10點幾定11點嚟，但係應該睇到我搞成點。我今日將會以一條白地氈送我個師傅入嚟。係啦，鎖返條門先。因為大家都知我有潔癖㗎嘛。咁裝修送貨師傅就唔同裝個師傅嘅，裝個師傅就下晝先嚟。咁係啦，鋪定條路俾佢喺度咁樣過咯。大家睇到咁咪超好陽光。我講過，如果你見到呢個架咧，呢個咁嘅冷氣機架咧，即係代表嗰日好曬。如果大家唔知，我就係好憎太陽。咁總之我留翻呢個位俾佢，總之入到嘅大佬，咩梯都入到啦。本來我諗住叫佢自己，唔係唔係叫咧，即係佢會擒上呢度可以，跟住再擒上個雪櫃，跟住裝個冷氣，即係呢個步驟嘅。但係我驚佢踩鬼爛個星盤啦，因為有鄰居真係俾人踩爛咗個星盤，剩咗千幾蚊嘅，所以星盤最好唔好踩上去係啦。咁電視機呢個乜嘢，我又唔知個師傅幾重喎，係咪先？我咁輕我就擒到上去啫，咁一陣間凹咗又係麻煩，所以由得佢。咁我就師傅打嚟嗰時同師傅講，我話個冷氣我自己搬上嚟，我個膽屎我話我自己搬上嚟，係唔知慳咗百幾蚊，我都唔知幾多錢啦。但係要記住，我呢一個都係自己搬上嚟嘅。當日呢一個抽濕機70磅啊，如果冇記錯，70磅我自己拉上嚟嘅。佢有2條嗰啲黃色嗰啲箍住嗰啲箱嗰啲帶啊。咁我自己拉上嚟咯，逐層拉上嚟，70磅。我估嗰個冷氣機都唔輕啩，大家捉我好穩。唉，係可以俾百幾人哋搬上嚟，但係掂係，大家自己作落去啦。咁我哋坐度等師傅嚟啦。咁啊，或者直播開 live，師傅嚟裝冷氣嗰陣開 live 咯。送嚟嗰陣時就冇乜嘢影㗎啦，係或者影下我自己搬上嚟個貓樣咯，唔知啊，唉，到時先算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快啲嚟啊！嗰個冷氣大佬好 Q 熱啊！